東涌係咪真係行九運啊？嗱，即係我諗我觀眾説講清楚嘅意思就係話，東涌九運係咪好旺咧？咁東涌而家嘅最大嘅問題咧，就係佢大部分而家建屋邨嘅地方咧，都係填海地。嗱，呢個節目咧，我有好多意見對於填海地嘅。咁填海地係乜嘢咧？嗱，填海地就係將一啲外邊嘅泥土，有部分可能係垃圾添啦，就掉咗入去一個地方填高佢，就變咗做一塊地。咁所以咧，講古人嚟講咧，呢啲就叫做客土。咁風水上咧就叫做客土無氣。嗱，咁如果你喺填海地嗰度咧，好啦，如果你間屋起個方位起得啱嘅咧，你都仲可以揾到錢，做到生意，即係有細路或者之類。但係如果唔啱嘅咧，即係真係麻麻地啦。咁至於我唔係淨係咁簡單，我要求我唔係淨係話揾兩餐，我想發達得唔得咧？嗱，可以咁講啊，填海地你想發達咧，嘅機會率就低啲嘅，明唔明啊？咁所以咧，而仲有一樣嘢咧，就係如果呢個間屋喺一個運轉咗之後咧，譬如九運去到下一個係一運，咁咧就有好多天翻地轉嘅改變啦。嗱，呢個就係喺填海地冇真龍真氣嘅情況下，咁東涌咧基本上就係一個填海地，所以你問我九運旺唔旺喎？嗱，咁要睇到你嘅方位啦。